好，跟住到呢題38題，咁呢題咧值得留意咧，增長率係作為 Y 軸嘅，咁X 軸係年份。咁咧其實呢題咧就係要根據貨幣數量咧，所以你即刻咧就要提醒自己用翻 MV 等於 PY 呢條式啦。咁咧其實咧佢成日都 fit 考生嘅地方就係咧，佢俾增長率嚟，跟住有條向下移動嘅線喎，咁向下斜嘅線喎，咁係咪就會 fit 到大家係會揀咗一個貨幣供應下降嘅情況啦？咁其實就真係有好多同學都係揀下降嘅，咁其實唔係㗎，佢增長率嚟㗎。就算佢由10% 跌到去某年變咗8% 都好，佢都係相較於上一年多咗8% 嘅。咁其實佢 keep 住都係增加，佢只係增加得幅度冇之前咁誇張啫。咁所以佢嘅貨幣供應咧係正在上升嘅，C 係唔啱嘅。OK。咁同理啦，如果貨幣供應上升緊咧，即係呢嚿嘢上升緊咧，咁其實佢呢嚿嘢都一定上升噶嘛。咁所以咧，名義產出咧就會上升。B 呢個選項唔啱嘅。名義產出係咩咧？就係 P 乘翻 Y，Y 係實質產出嘛，P 係物價水平啊嘛。P 同 Y 嘅組合咧就係名義產出，所以 PY 上升，咁其實 B 都唔啱噶啦。好，跟住貨幣流通速度，咁呢個其實係送分啦，一定唔會揀呢個，因為 V 為常數嚟噶嘛，我哋唔會揀 V，即係貨幣流通速度。好，最後答案係點解係 A 咧？咁實質產出其實係 Y 嚟噶嘛，咁點樣去判斷佢係咪上升緊啊？咁其實你值得留意嘅，佢雖然下降緊，咁但係佢都依然高過成條一般物價水平嘅上升嘅呢條曲線嘅，即係話佢 keep 住都係高過 P，而且都係正增長嘅。咁所以咧，佢呢個係兩個箭嘴嘅話 ，P 係一個箭嘴嘅話，咁 Y 其實都係有一個箭嘴嘅，即係代表 Y 係上升緊嘅。OK，因為 M 嘅增長幅度大過 P 嘅增長幅度，佢哋係呢個等式嚟噶嘛，所以 Y 都一定係有正增長嘅。OK，咁所以答案就係 A 啦。